個會去個新五歲度先咧？係啊，每一日大隻講。你一班入佢未瞓醒，唔開工，已經係細佬就已經一出嚟就飲水。係啦。聽講細佬會少出嚟，未睇過個位嚟。襲擊佢哋。家年真得會呢個環境通融下先咧，我哋睇下邊個比較好心多啲啊，重啲啊。好近啊！好大隻啊！會唔會成個跳晒落去？睇嚟都睇嚟佢哋都對呢一個環境豐容物非常之滿意，已經成個浸咗落去啦。快啲，家姐，家姐仲係驚驚地，跌落去啊！因為佢哋暫時未係好激動啊，暫時未加咗啲 effect 喺你哋啲相度。咪好似有少少心事，有啲心事啊！咁係9月啦，而家咁啊，嘉嘉同德俊就已經1歲1個月啦。咁啊，大家都睇住佢大係咪啊？我要做乜嘢啦？睇你。哇！你做咩啊你？會反啊！係咯。好忙啊！兩邊。好忙啊！唔知影得邊個。佢又唔想落晒去。咁啊，見阿哈維手上面都仲有拎住一啲竹筍。咁啊，琴日咧就見需要啲竹筍嘅氣味去引下佢哋啦。今日佢哋就已經好快行到嚟最前面，因為佢哋已經潛濕咗佢個玻璃啦。唔緊要啦。細佬就出翻去。點啊肥仔？水中 MMA。咁啊，我哋阿奶爸大隊長 Howard 咧就會準備出嚟同我哋見面啦。咁啊，依家都可以解答下一啲大家嘅問題。咪試驗整濕咗個身，到底水落嚟快啲。大家又知唔知家家得唔得？而家重量係幾多咧？32、34、36、腰圍咁我哋可以記住呢個數，我哋一陣間等阿 Howard 出嚟咧，又可以同佢 confirm 一下我哋估嘅答案到底啱唔啱啦。哎呀！你係啊，啱啱見佢反身啲後，會唔會冚到個頭仔咧？哎呀！會唔會有啲咩事咧？佢話俾我哋聽嘅，我放心，我冇事，其實我好冚得嘅。希望我哋。咩咬？
哇！咁啊見到細佬而家拎住其中一個環境通用物啦，咁其實見到普遍咧環境通用物都好似有啲窿嘅，咁其實呢啲窿咧就可以俾佢哋收埋一啲嘢食啊，或者啲氣味喺入面啊，咁啊等大熊貓佢哋咧可以嘗試下掹唔掹到任何嘢出嚟啊，又或者用下佢哋嘅腦筋啊，爬上爬落啊咁，咁啊呢啲都係一啲環境通用物好重要做到嘅角色啦。似家姐喎。好啊，個水池。你等一陣家姐玩嘅。我到底家姐會唔會玩嘅咧？陣間細佬其實唔玩啦，個水池去玩家姐咁。又係。咦？咩頭先係 Howard 又擺到個名牌喺入邊？佢有冇冇翻自己個名？冇啊冇啊，完全冇，完全無視咗自己個名，亦都無視咗嗰個名牌。咁今日其實轉眼間咧，我哋望向嗰邊嘅後邊咧，阿 Howard 已經出咗嚟，大家嘅身後擺到咗。哇哇哇哇！我哋諗住跳水。下咗水啊！唔係唔係個哇！哦係，跟住我嗰邊嘅朋友仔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唔該晒。你聽唔到我就可以讀多一次。Howard頭先咧，佢哋有估過佢哋而家嘅重量嘅，咁啊有人估32，有人估34，有人估36，仲有冇其他答案請問？其實幾個答案都係正確嘅，因為佢最低嘅時候咧，31點幾 kg 度啦，咁最重試過去34、32點幾都算。其實就好睇佢究竟咧，每一日咧，包括埋夜晚嘅時候食奶嘅時間。咁可能比較熟加德德同埋瑩瑩留意佢哋一啲社交媒體嘅新聞都會知道咧，媽咪咧而家嗱你一路影一路聽嘅，咁咧因為我都好想睇嘅啫，咁咧佢哋每日咧其實食奶嘅時間都有啲唔同嘅。如果好彩嘅南歐粉絲朋友咧喺運動場有時都會見到瑩瑩餵奶，咁大概可能喺媽媽嘅母乳大概每日餵1至2次左右啦。咁而咧我哋嘅奶爸奶媽咧，咁每日就根據媽咪餵奶嘅時間會補2餐人工乳俾佢。咁人工乳即係一啲貓仔、狗仔嘅奶粉啦，我哋人類 B B 嘅奶粉同埋去混合埋阿瑩瑩嘅倉。咁但係通常咧朝頭早咧第一餐咧早餐起身，我哋都會俾1餐人工乳嘅。咁頭先喺後邊我哋就俾咗1餐人工乳啦。咁即係佢朝早就都已經食咗餐奶咗出嚟啦。咁頭先Howard都提過到31公斤，咁但係都有上落嘅。咁啊睇翻佢哋夜晚飲奶嘅情況啦。咁你哋之前有冇見過Howard頭先話媽媽餵奶嘅？都有見過。其實都有嘅。如果好多時我同啲朋友 share 都係佢哋大概平均34公斤度啦。咁如果餵人工奶咧，我哋可能每日個份量大概600至700毫升。咁呢個就係我哋大概同台灣中心去監察住佢嘅體重，咁有時都會調整下。咁加埋咧，如果喺啱啱1歲加德德生日會嗰日，可能你都會知道家姐細佬開始食一啲固體食物啦。咁咧包括我手頭上面呢支筍，頭先我冇俾佢嗰支牛尾筍啦，咁同埋一啲胡蘿蔔啦。咁其實加咗呢啲咁嘅纖維去，我哋會睇下佢消化嘅時候個糞便嘅狀態咧，再去調下佢人工乳嗰個明白。咁啊頭先咧，我哋見到阿細佬咧喺呢個水池一個反身咧，個頭冚到個玻璃，就好似上個禮拜有見過，成日加德德喺個樹上面跌咗落嚟咁，有冇事啊佢哋？我想問下大家睇到佢有冇事咧？阿家姐細佬首先問下大家有冇睇到佢喺個樹枝度？有啊。其實擔唔擔心啊？擔心啲樹枝。唔擔心有冇？擔心啊！呢邊人佢哋話擔心啲樹枝度。其實我都即係唔擔心嘅，但係睇到嗰下就好 shocking，好震撼，都有少少驚有冇受傷。咁
當刻我就喺後邊，其實通過個閉路電視睇到，即時都落嚟。咁我相信可能啦，有部分粉絲都會嗰日見到我跑落嚟啦。咁即時其實喺度睇翻佢落到地下嘅時候個狀態就好似有少少懵懵地，擰咗幾下頭。咁其實即刻就爬翻上去嗰個船隻。咁其實大熊貓佢嗰個骨骼嗰個密度同埋嗰個肌肉啊脂肪，其實都係一個保護性好強嘅一個物種。咁喺野外都會咁樣跌落地下嘅。咁當然啦，可能喺一個人工去照顧佢嘅環境之下咧，其實你見到佢媽咪好多時自己都會主動去做一啲推撞啊、拱佢落地啊，甚至乎有一啲拉扯嘅動作。呢啲一啲抗摔訓練咧，其實都媽咪會教嘅，係佢成長嘅一部分。咁所以喺驚嘅同時，即係如果大家見到佢都冇乜嘢嘅時候咧，唔使太擔心。咁但係第二樣嘢，咁我哋啲奶爸奶媽都會需要去跟進嘅。嗰日阿 Matt 師奶爸奶媽咧就執翻啲樹枝，咁我哋就做啲咩研究咧？呢啲樹枝其實都會咁其實而家佢嘅重量究竟係唔可以承受到咧？咁其實再出翻嚟個現場咧，做咗一次修剪。咁做咗修剪咧，其實都唔係100%肯定佢唔會再發生嘅，但係冇辦法預計佢究竟1隻2隻定喺上面嘅互動有幾激烈㗎嘛。咁但係我哋都會跟進，但係唔使太擔心，佢哋之後手都會同佢哋講冇嘢啦咁樣。咁話係啊，都要睇嘅，我哋都要做翻一個好仔細嘅檢查。咁即係我哋都有檢查到啦，亦都會再收集下咁樣。咁我哋場館仲有冇一啲新嘅？我哋場館仲係咪會有啲新嘅設施嘅 upgrade？其實隨住佢哋成長咧，我哋都會去調教下，用一啲攀爬架啊，一啲傢俬啊，或者咧，就算樂樂爸爸咧，最近其實你見到喺隔離個運動場，我哋改咗個攀爬架，咁個攀爬架其實都特登加咗個滑梯俾佢。咁其實個滑梯唔一定係俾小朋友玩嘅，咁爸爸中意都可以玩，但係暫時佢未夠冒險能力或者精神去大膽去試，不過已經爬到最高第3格嗰個。咁所以喺我諗未來嘅時候，我哋其實一路都檢視有咩可以咁令到佢哋咧，即係住得開心啲啦，有啲環境刺激啦。咁而咧喺將來可能你留意過一啲新聞咧，其實我哋都喺度籌備緊俾一個新嘅跑道喺即係喺山下嘅地方。咁希望可以喺可能佢3歲左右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有多啲可以棲息地俾落嘅。即係3歲左右，仲有1年，都係接近2年嘅時間啦。咁可以有個新嘅設施，咁大家又有個新嘅設施再睇下，加得。咁頭先Howard提到嘅滑梯，係咪大家都有見過？係啦，已經喺樂樂嘅場區嗰度見過。咁講起樂樂係佢對於新嘅場區嗰個適應，或者佢最近有冇啲咩新鮮事發生咧？樂樂其實如果你哋有探佢嘅時候咧，有冇留意佢喺個低地嘅棲息地最中意做乜嘢咧？玩水係啦，中意坐喺個淺水嘅地方，不停喺度，佢中意做呢個動作，不停喺度潑啲水。咁咧中意玩水啦，咁其實呢個玩水嘅行為咧，其實都我哋調咗個場區之後都經常會發生嘅。咁我哋都觀察住咧，其實玩水同埋隨住，如果佢真係開始去到一啲緩和位置咧，佢腰以下嗰啲咁嘅毛髮咧，會比較即係疏咗啲，同埋再生翻出嚟嘅速度咧比較慢，因為其實係濕咗個身，即係喺度有少少特別嘅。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可能好明顯佢坐水以下咧係會稀疏啲嘅情況。咁獸醫都檢查過都冇乜大問題嘅，但係佢每年咧都會有一啲咁嘅季節性嘅緩和嘅情況出嚟。咁唔需要太擔心，因為 check 過會唔會有一啲可能嗰啲菌啊各樣嘢，而且我哋啲水池都有啲微生物啲短水就係會產生。咁不過我哋適時其實同一啲粉絲觀察到大熊貓有啲咩變化，其實我哋都會中意咗佢啦。話翻俾大家聽，唔使擔心我哋佢中意玩水嘅，咁可能冬天就玩水玩得少啲。明白，咁我哋都要嚟多啲睇下喺樂樂玩水玩成點樣，或者佢到底幾時會得夠呢個冒險嘅精神，就由呢個話題。其實呢個問題以我照顧大熊貓嘅經驗，我發覺咧男仔大熊貓都係比較
有碌完嘅嘢。佢哋對於食物就非常進取，但係咧對於運動比較保守，同埋佢嗰個情緒變化好先識感咯，就係佢好保守去探索嗰個運動嗰個咁就寧願食嗰個水，即係轉頭見到有嘢食就食咗，可能幾多次。咁所以我哋都喺度同啲奶爸奶媽估緊幾時佢先用啊嗰個水。咁另外我不如講多一樣，因為啱啱有個粉絲問，究竟幾時先開翻個瀑布同埋嗰個小溪圍嗰啲南丫？其實暫時咧，我哋都未有一個確實嘅。不過咧，你見到咧，今日大家嚟到係第一次咧，可以親身 face to face 咧見到阿加多吉用過我哋叫游泳池啦喺呢度。咁嗰陣時1歲生日咧，我哋特別去遇到佢。咁而家睇緊佢玩咗嘅情況啊，會唔會有時激烈啊？咁我諗一步步咧，我哋首先會開翻一個啲人呢個中間棲息地個廳。咁可能見佢玩水啊，就冇乜嘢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初步而家嘅計劃。咁暫時我哋未必會咁快考慮將佢調過去一個都因為嗰度始終有一條比較深。咁我哋亦都冇必要去即係冒呢個風險。加埋啊，其實盈盈同加德而家都仲需要一段長時間一齊先。咁所以大家可能一路即係陪住佢成長啊，慢慢就會見到可能有一啲唔同嘅情況出現。明白。我自己有個比較好奇，我見到咧頭先佢啲毛濕晒啦，但佢而家上到去睇落嚟好似乾晒。你講佢嗰啲毛髮係咪好跣水？其實咧，佢嗰啲毛髮始終好似我哋人類或者哺乳類動物咧，有一啲油脂喺度，即係可能咧佢唔會彈埋晒一齊。咁第二咧就係、其實大家望落去，其實好似牛貓嘅毛髮好似好軟熟，好似個棉花咁，其實唔係硬好硬嘅嗰啲毛，即係其實咧唔會係一索咗水就流絲絲咁嘅。咁所以其實佢好快就會比較即係望落去乾爽翻啦。咁不過咧，如果你啱啱濕完水咧，碌落去個泥地同埋土地，你都會見到佢即刻就會即係黐咗啲泥啊、水質，呢個都係正常嘅嘢，我都係。咁啊，大家又可以再想像下，喺摸佢啦，或者抱佢嘅感覺係點啊？不過話時話就好似好耐都冇見你哋抱下佢哋。係啊，其實抱唔起㗎啦，34 kg，其實我成日都同阿師、阿 Mandy 啊、Elkie 佢哋講女仔大家唔好再夾硬抱佢啦。我哋男士們咧都覺得有啲係。頭先我一出嚟，其實佢攬住咗佢，大家唔好睇小我。其實係可以俾佢撞低，同埋佢一嚟嘅時候係用4隻爪去抓住你，基本上係好難去甩到手。加埋個床鋪嚇，佢中意攏個頭埋嚟，尤其是一起身咧，佢會用隻手。琴日阿家姐又係咁樣過嘅，即係影咗一張相嘅。咁咧，其實佢哋中意朝頭早咧，有時起身咧都會用個頭攏埋，跟住打個關鬥咁，跟住就好靚嘅。當你以為同佢玩緊嘅時候，其實咧要留意佢對眼。佢望住你咧，其實就諗緊下一步點樣玩。咁所以呢個頭先都係咧玩緊手，我咪問佢想同佢互動。其實佢望一望佢嚟家姐，即刻就想同我哋腳。咁呢個同佢個身體嘅重量同而家個行為都幾快，都要留意下嗰個安全先。咁再俾一個少少嘅秘密，大家知道，其實喺後邊咧，我哋真係好少咁樣去處理嘅。我哋會用一個咧白色嗰啲裝竹子嘅桶。其實咧嗰個桶咧，佢都好中意玩嘅，將個桶咧撳低。你一入去嘅時候咧，我哋就扯嘅。咁用個桶咧，下面有個碌咧，就將佢有間房推去第間房，咁減少我哋做 manual handling 或者受傷嘅一啲機會。咁阿 Mandy 奶爸都知㗎啦，好重㗎，你好有冇抱佢啊？而家冇乜啦，太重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要好小心嘅。30幾 K 翻工都做 gym 㗎嘛，如果要上，所以佢哋都有專屬嘅 BB 車，但係佢嘅 BB 車就同我哋人嘅唔同啦，佢就係一個桶，咁咪有個窿咁樣咧，就去群佢哋。咁啊，我哋都聽咗哈羅講好多關於家家得得嘅嘢啦。咁啊，大家 fans 有冇啲咩問題喺個
問好耐㗎啦，我哋阿奶白大隊長咧就應該可以解答你所有嘅問題嘅。有冇啲咩問題係想？呢度有個問題，想問佢哋幾多歲就要分開住？一般咧，去到2歲至3歲咧，喺野外嘅大熊貓媽咪咧，就會將即係 BB 會開始推廣。咁所以其實我哋每日除咗大熊貓啦，其他動物我哋都做好多唔同嘅觀察。咁睇下有冇開始佢即係嗰個密度啊，將佢拱開成啲咁。咁2至3歲一個一般嘅情況講，但係都其實咧喺其他嘅大熊貓設施、長貓設施都見過咧，即係2歲之前都會出現。咁所以我哋都觀察過。咁啊，大概2、3歲啦，咁我哋都仲有1年到，可以見到佢哋喺度打。咁啊，因為女朋友就話覺得阿細佬會唔會好似想趕家姐走咁樣？想趕家姐走啊？呢個就暫時我唔係太擔心。原因係咩咧？其實我見到好多雙胞胎嘅 BB 啦，或者以我哋喺07年仍然落嚟到香港，其實嗰陣時佢都係小朋友。其實可以，佢起碼去到歲半嘅2歲，其實嗰啲情況見到佢體型開始大啦，尤其是男仔大熊貓咧，一去到可能11個或者即係亞洲體育嘅時候，個體重慢慢就會加嚟黐成大。咁變咗體重有少少分別嘅時候，我哋會留意下佢。咁我唔係好擔心咁早嘅階段咧，即係佢會即係放咗咁但係我哋都會留意嘅，因為始終我唔係好擔心佢哋會仲激烈嘅時候會受傷，因為大熊貓嗰個體格同埋嗰個爪啊、四肢都好強。佢如果要離開要走咧，其實佢係走到嘅。即係大家咁多咁大，可能爭10 kg、20 kg，但係去到30 kg 又點咧？即係同正大熊貓可以係去到160公斤嘅，即係成體。咁黐正人佢都放到110左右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去觀察去判斷一啲我少少好啊。Howard 咧就表示佢就唔係太擔心嘅，細佬會唔會想趕家姐走咁樣？啱啱有朋友 fans 問瑩瑩餵奶餵到幾多歲左右？其實我哋觀察其實以前就好多問題，但係其實最長我見過到2歲。我諗可以咁講，平均係歲半2歲。咁而亦都可能好耐之前先試過1歲所以咧好多時熊貓嘅繁殖嗰個以前你會見過可能啲小嘅水母可以開始再發情，因為離開咗唔使湊嘅嘢，就可以再有一個新嘅一個發情配對。我自己估計2歲嘅時候，如果喺大陸睇定嗰幾耐？係佢估計2歲之後，我重複緊你啱啱係啊，2歲之後先有機會可能唔再餵奶啊，咁瑩瑩就會再發情咁樣。因為而家其實佢哋現階段瑩瑩就照顧緊 BB 咧，都唔會再發情嘅，係啦。同埋咧，我想都講一講呢個筍咧，佢哋而家好中意咧，即係特別中意啊！除咗真係食咧，佢中意呢啲一絲一絲咁樣。咁嗰陣時1歲生日會咧，我哋預備嗰啲俾佢都係切到好細好幼一條俾佢。而家佢叻到，其實我哋成個俾佢咧，佢就識得斜佢。咁喺佢哋個糞便嗰度咧，我哋就會揾到一啲即係呢啲咁嘅衣嘅條啦，佢食咗落去。咁每日佢嘅糞便咧都有啲唔同嘅顏色嘅。咁喺佢之前嗰餐食得奶多啊，定係食得筍多啊，定係食得金筍多啊，咁都有少少唔同嘅。我想問下安安可可嘅生育計劃係點樣咧？安安可可我一陣間問一問佢先。其實咧，暫時咧，我哋都觀察下佢先。我諗最緊要就係要講到生育咧，就要睇下佢兩個喺發情期嗰個 interaction 嗰個有幾中意對方啊。其實係咪有啲即係每年得嗰2-3日，佢嗰2-3日係咪可以大家都有一個即係中意對方、親近對方嘅記憶啦？
咁呢個第一嘅。咁有啲咧其實唔使嘅，我大媽都會揀即係其實男仔會男仔會競爭啦，男仔同女仔其實咁所以都會揀嘅。咁第二樣嘢啦，嗱，中意大家都好啦。咁其實喺講緊繁殖咧個計劃就係佢哋都要去懂得點樣去做時交配。咁其實喺過往我哋都有好多唔同機會佢哋試，都未必即係有好多男貓係未必可能一生男貓個過程都未必識。咁而另外一個可能一個保育繁殖嘅手段就係人工授精。咁其實幾樣嘢都要咁我哋好幸運啦，去年年落已經產下6胎。咁而安可可其實我哋可以有好多時間觀察佢哋嘅活動。我自己本人我立場就唔急嘅，咁但係咧每年我哋可以透過嗰2-3年觀察下究竟佢哋我哋急啊嘛。啱啱嗰年咧就係咯，大家都有。咁你哋喺新嘅館嘅時候都會諗住，如果安可可生仔都會壓高佢哋嘅。設計新場館一定要預備我哋有更多大貓嘅保護設施。安可可或者喺嚟緊，因為我哋做一個保育嘅事業咧，其實喺保持個驚嘅生物多樣性，或者係希望可以保留到物種喺成個地區嘅保護，其實都有一個責任。咁雖然大熊貓而家我哋保育工作做得好好，由瀕危跌咗落去，咁但係其實我哋都需要去發展多啲大熊貓呢個物種嘅確保。喺未來啦，我哋喺野放啊，各樣科研咧，我哋多啲大熊貓。但係如果再有熊貓 BB 喺香港，係咪可以留喺香港？全部都根據我哋嘅協議係嘅，因為其實大熊貓係中央政府送俾香港特區政府同埋送俾大家香港市民。後代咧其實係屬於香港特區政府。咁我哋咧轉眼間呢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頭先咧講起安可可咧，咁啊提一提翻咧，今日咧其實就係安可可嚟香港嘅1週年咁啊，所以先有呢個節氣。我哋仲有最重要嘅一個環節啊，大家翻嚟，我哋要同我哋嘅拉霸大隊長影一幅合照。影相。係啊。